我哋上一次講《金剛經》夢幻泡影，夢幻泡影咧，呢個夢咧，就係般若係啦，般若係咧修如夢觀嘛，空中般若啦，幻咧就係唯識啦，呢個唯識啦，唯識啦，呢個唯識啦，唯識啦，泡咧就係法花啦，法花啦。呢個影咧就係華嚴啦，華嚴啦，路咧就係禪宗，呢個咧就係密宗，電咧就係密宗。如露亦如電，應作如是觀。上一次咧講《金剛經》最嬲尾嗰首偈，一切有法如夢幻泡影，如露如電，應作如是觀。所以咧，我哋講緊般若係。所以咧，一切有為法如夢幻泡影，就係成個佛教嘅過程嚟嘅，就唔係屬於某一個宗。所以我哋唔能夠話我係唯識宗，我係般若宗，我係法華宗，我係華嚴宗，我係禪宗，我係密宗，而係成個佛教咧係一體嘅，即係唔可以分割嘅。所以咧，你而家去西藏日本佢哋都冇咩點分嘅，即係佢。總之係學佛啦，學佛就係一個完整嘅過程。所以而家我哋啲人仲喺度講緊，哎呀，我而家收緊，仲有人記啲台灣嗰啲咧，仲記啲，唔使學第二啲啦，係嘥咗一生。所以咧呢一世人咧，呢一生人咧，究竟嚟呢個世界究竟做乜嘢咧？咁你而家我學念佛就夠啦，念4個字就夠咯。咁所以咧原地踏步咁你。因為成個佛法咧係一體嚟嘅，咁你話哎呀，我哋係初機，邊個話你係初機啫？你轉咗幾多世冇人知噶嘛，係嘛？你自己轉咗幾多世冇人知，亦都唔知道你係幾乜嘢來頭，你自己都唔知啦，係嘛？你要突然間先知噶嘛，好似廣欽法師咁做佛木工人。咁見到啲木咧跌落嚟砸死隔離嗰個，咁佢先至開始發心，先至知道自己原來係咁高啫嘛。咁總共咧呢個佛嘅說法咧係1200幾部啦，1200幾部經。咁其中密宗咧經典有300幾部。咁呢個有分開寶積部般若部嗰啲。因為我哋始終都要講到最尾係要講密宗嘅，所以我哋所以話要講咁多經咧，唔係講顯教嘅經俾你哋聽，我哋係想引入一個嘢咧，佛教係一個整體嚟嘅。我哋咧要由呢個般若入手，般若咧係呢個發菩提心，呢個發菩提心。講完般若咧，要講伏菩提心咧，要修行咧就要講呢個唯識，講唯識嚟修行。講完唯識嚟修行咧，講正道咧。就要講成佛法華啦，要講法華經。講完法華經之後咧，咁要講出道菩提啦，要講個呢個修行心阿僧祇劫嘅修行咧，就要講呢個華嚴經。講完華嚴經咧，我哋會講密宗。